Hello YouTube，我係 Andy，我哋今日嚟玩怪物彈珠。係啊，我哋今日要打嘅關卡就係從安眠中覺醒嘅紅危妖刀啊。佢係呢個穿羽啊，打夠極嘅話可以跌呢個屬性嘅券啊，係啊。因為一開始就有啲急，係啊。我覺得呢彎最適合打嘅係黃泉啊。一個反重反跌同埋呢個嘅火炬人，第一次都係啦，打咗上面嘅喪屍先，係啦，同埋大家都見到啦，嗰啲刀攞住刀嘅刀叉嗰啲咧，佢嘅威力啊係好痛嘅，一下可以扣成幾萬嘅。如果中晒4隻嘅話，肯定係成條血木即係扣一半。好啦，今次係打木村啊。係啦，黃泉即係卡點啦。不過出咗嚟，不過都冇問題嘅。希望殺到下面一隻啦，不過都得嘅。都得。係啦，之後都係啦。儲到咁深，呢個係只係陷阱反傳送啦，反重啦，然之後有毒啊。係呢個最係去到呢個皇關先有嘅，去到皇關最尾黃血啊，佢先至有嘅地雷，小硬地雷，就唔想點樣特別帶數嚟。點解我會帶水碟呢？因為啊，佢始終都係反重啊。係啊，入皇關啊，我哋啲技係一招技都開唔到噶，係呢個會跳關嘅呢個。就係因為佢高運啊，我大概係45運啊。其實我都有其他高運嘅，但係其他高運我都覺得唔係幾啱打，所以我就帶咗呢隻。下黃泉呢殺上下打，睇下殺唔殺得死。殺唔死都得，不過係啦，都係啦。其實啊，係打穿羽呢關啊，隻黃啊係特別少血嘅啫。係啦，一下中到係扣2000，有4隻中晒嘅話，應該都唔會嘅，因為係啊，之後進入第2個皇關啊。F4係啦，之後呢度應該到光天。係啦，因為我都話呢隻黃低血啊，光天斬咗幾下都扣咗佢。大家都知道貫通啊係冇乜力啦，尤其是係光天，所以打怪係冇力嘅。所以因為隻黃少血啊，所以佢打怪嗰陣呢會比較痛。係打到如果呢彎嘅話，都冇乜可能噶啦，就一彎啊內殺咗呢隻嘅怪，因為佢會召喚啲牛出嚟。如果大家有諗住唔好打得咁慢嘅話，可以如果有黃泉技嘅話，應該開到黃泉技先啊。sorry 啊。係啦，之後都係啦。
打到最尾呢條血呢，隻王會喺右手邊出現，都見到有貼紙係地雷怪，加呢個傳送怪。因為我冇呢個黃泉技啊，仲未開到啊，所以呢彎如果要超速嘅話就慢少少啦。不過我有路西招技。sorry 做唔到啦，不過都一樣嘅，唔知打唔打得死佢。黃泉幾力水係啊，路西同黃泉一齊撞弱點呢係扣得比較多，唔知呢彎會唔會跌卷呢？好緊張。大家都見到我就爆咗路西嘅技啦，就未爆晒其他3隻嘅技就可以殺到佢啦。唔知有冇跌卷呢？希望有跌。一隻跌卷啦，不過佢都有嘅。我繼續刷啲卷啦，因為我而家一張卷都冇。呢隻暗川魚，我朋友都話一邊刷卷一邊刷暗川魚嘅運氣，因為神化川魚都要暗川。但我而家俾大家睇下我隻川魚嘅運先。咁屬性得，大家睇下，唔係出手，你應該講強化，唔好出手佢。又撳錯掣，係啦，請大家睇下，12運啊，神化光川乜 Q 都夠啦。所以而家一張卷都冇咁我就繼續刷啦。好啦，今次打呢個嘅穿越係成功㗎。如果大家都有啲適合去打嘅話，我建議係刷卷呀。我建議就係帶黃泉去刷啊。係啦，如果鍾意嘅記得撳個 like 同埋訂閱啦。係咁先啦，拜拜。